今日我哋出於好奇嚟到呢個街坊商場度行下。早2日咧，我就睇到一段新聞，話呢一個 shopping centre 咧準備擴展，咁附近嘅居民咧就反對得好犀利，佢哋直頭反對到上晒報紙。目前咧呢個計劃仲係諮詢階段嘅，而居民反對嘅原因咧，主要係驚附近嘅 local traffic 咧變到好差。咁於是咧睇完之後咧，我就好奇呢個商場而家到底係點噶啦。咁我哋大家咧就一齊嚟睇下啦。擴建構想圖咧係咁樣嘅，由呢張圖睇得出咧，其實擴建之後咧都唔會真係變成一個非常大嘅 shopping centre， 最多咧係由一個街坊商場變成一個中型嘅商場啦。咁但係咧由門口開始咧已經睇得出呢個商場有返咁上下歷史噶啦，地板等等嘅裝修咧都好舊，而燈光咧亦都相對陰暗嘅。咁喺呢個商場行咗一圈之後呢，我發現咧呢度唔單止細，而且都真係幾舊下㗎。所以呢，發展商會想擴建呢度呢，我覺得係有原因嘅。即使唔擴建呢，可能翻新一下呢都係需要㗎啦。入邊嘅鋪頭呢都係以日常採購為主，完全冇時裝啊、精品店啊呢啲奢侈品。首先有一間肉檔啦，亦都有一間大型超級市場嘅。對有啲人嚟講呢，可能又真係覺得唔需要擴建，因為呢個商場細還細啦，但係佢有間主要嘅超級市場，亦都有藥房啊等等其他鋪頭。其實對於日常生活嚟講呢，已經係足夠㗎啦。而如果呢個計劃如期進行呢，喺擴建期間呢，其實已經對附近嘅居民同埋環境造成好大嘅影響。不停封路同埋改道呢係無可避免㗎啦，而且工程呢亦都少不免呢會搞到塵土飛揚，所以喺不必要嘅情況下呢，的確係冇人會想自己住嘅地方搞到咁嘅。咁雖然話咧城市嘅發展咧係無可避免㗎，咁但係對於唔係住附近嘅人嚟講咧，好似我咁，梗係樂意喺10至15分鐘車程嘅地方多一個大商場可以揀啦。但係如果係住到好近嘅居民，真係住到對面街咁咧，突然間呢個商場咧變咗一個2層嘅 shopping centre， 多好多人嚟咧，對佢哋嘅生活改變真係好大，可能真係會造成好大嘅困擾㗎。所以我覺得咧，佢哋嘅意見都係需要重視嘅。咁我都好好奇啦，而家呢個計劃咧仲係諮詢階段，有咁多反對聲音，到底最後可唔可以通過呢？希望盡量可以揾到一個雙贏嘅辦法啦。